非常之享受啦！我呢做我哋大會好好啊，送咗啲你好中意顏色嘅鞋俾你㗎。先講下你嘅感覺係點先參與我哋今日嘅活動？好開心啦，因為成個主題都係好 upbeat 啊，所以唔笑都係好難啊。係。同埋咧，我好中意，因為之前都行過鞋嘅 catwalk show 嘅，但好多時啲鞋係好唔舒服嘅，但係今次係好似冇着鞋咁樣可以，雖然係 platform 都係好舒服嘅，但係我覺得最特別咧係因為近排同軒軒拍嘢咧，佢成日都係着住恤衫嘅，所以今日見到佢咁 casual 咧，我都覺得係喎。係，我哋特別鳴謝呢個太陽眼鏡營造咗個 V 嘅效果㗎。OK， 好可愛，好坦白㗎，香香。咁啊問下謙仔啦，佢真係犀利。今日我哋呢度設計咁好似碼頭與落船啦，佢係處男下海，為我哋呢一個女裝品牌行 show 嘅，俾啲掌聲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！做咩你要 us 係啦？咁你都知道我處男下海。係咯，我有做資料搜集㗎嚇，感覺如何先？感覺好興奮，好青春，亦都好新鮮咯。我哋係真係第一次幫女裝行鞋 show。係冇人有福啦，好。咩啊？好朋友有啲享受嘅。如果 Hibaba 有男裝啊，更加好添。你放心，有一啲款好似你着緊咁嘅咧，係可以中性㗎。我哋唔介意情侶着㗎。係。好，多謝你提點。如果你真係送俾你，送多對，老細唔介意啊！我哋有高層，送俾邊個咧？哇！你咁痕，一定係送俾你啦。我有 sponsor 㗎。香港你有冇啊？我咪着緊咯。要多對啦，要多對啦。哎呀，真係好啦，唔該啊，香港幫晒手啊！同樣係第3次咧參加我哋 Hippie Hour 嘅活動啦 ，Rose 你好。好啊。感覺係點啊？感覺其實真係都幾開心啊，因為着住佢嘅鞋真係好舒服。我之前就係成日出 trip 啊，或者有時平時做完嘢着完高踭鞋都即刻換咗啲平底鞋。就算而家夏天啊，可以着呢啲 platform 嘅涼鞋咧，我都已經儲咗好多啦，因為都真係第3年，而今年都有幫佢哋影平面廣告啦。咁喺入邊又試咗，即係原來可以襯到好 casual 又得，或者有時可能想中性啲又或者想斯文啲，可能啲 OL